呢一集係插隊嘅，點解咧？插隊係啊，因為上個禮拜我哋就錄咗 Mirror 嘅，其實咁不過就係啦，因為太長啊，剪唔切啊，未出街啊。呢個係第一啦，第二係我哋有啲比較時間性嘅嘢想講咗先啦。係啊，好緊急㗎嗰樣嘢。因為有人話吓，做乜咩賀歲片都上完啦，而家先講做乜唔講復活節檔期啊？咁咪如你所願啦，而家好緊急嗰樣嘢就係我哋竟然條片有人留言，我覺得好感動啊！有人留言，我好重視每一個留言嘅。係啊，同埋嗰條片咧，因為其實上條片我哋都比較多 view 數嘅，係啦，有幾百3位數啊，震驚啊！但係佢唔係嗰條流喎，佢係喺嗰條叫做咩啊？賀歲片嗰條流嘅。哦，係。因為係啦，咁嗰個留言咁，但係我覺得合理嘅，即係喂你太 out 咯喎，又真係。雖然佢語氣比較攻擊性，但係我都覺得合理嘅。但係我亦都想解釋翻，因為咧我冇諗住喺賀歲片個檔期講賀歲片咧，因為我本身係想彈《尋秦記》嘅。哦，係啦，即係我係覺得你花咁多錢啊成啊，哎呀，即係咁多情懷嗰啲嘢，好想做一套好戲啊咁樣。咁同埋跟住，其實我後尾聽咗古天樂訪問咧，其實主持有質疑佢，即係話點解變咗都市傳說咁樣啊？咁我覺得古天樂有少少嬲啊，即係佢係覺得即係你唔好講係都市傳說，即係我哋做啲電影啊發行性嗰啲咧，好多嘢要兼顧啊咁樣，咁所以先排到個期咁後啫，類似呢啲咁嘅嘢啦。哦，咁所以我睇得出其實佢真係好有客，即係呢樣係要讚。咁只不過係我作為一個觀眾，純粹係覺得套戲唔好睇。咁但係我亦都好中意套戲，因為我一來好有情懷，二來好中意古天樂。咁所以咧，我就唔想喺賀歲檔嗰陣時咧，我就喺度彈呢套戲。一來可能有人話因為博流量啦，咁樣你啲咩咁冇人睇嘅 channel 喺度鬧套戲咁樣。咁跟住另外就係我都真係想多啲人睇，有翻個票房。咁跟住之後，其實你到幾千萬票房嗰陣時，你鬧都冇所謂啦，係嘛？係咯，咁所以就擺咗咁遲先出咯，即係變咗一個好似觀後感咁樣，大家都睇晒啦，又唔怕劇透啦，咁先講呢條戲咯，咁樣。同埋都要睇完先拍得嘅，都要睇完，你都冇睇，我嚟啊，你我好早睇晒㗎啦。咁今次咧點解咁趕要話即係出咗呢個 topic 先咧？因為其實最近有3套港產片咧，即係我作為港產片之鬼啊，自稱係。咁呢3套戲我都睇晒，而呢3套戲我相信正常，例如你係冇聽過嘅，我係唔正常嘅。係啦，正常觀眾咧係應該係可能留意到最近有套迪士尼嘅片啦，你都冇啊係嘛？即係你可能仲覺得係。今日講嗰3套咧，我聽過其中一套，但係反而迪士尼嗰套我真係完全唔知。哦 ，OK， 嗱，你聽過嗰套咧，應該就係再見 UFO。Yes。咁因為佢有好多優先場，同埋比較多 noise，因為早2日又攞咗獎啦。咁跟住另外就係 Shine 嘅所謂叫做重聚，我唔知有冇講重聚，因為套戲咁耐之前拍咗，其實嗰時都未分開，即係 so-called 分開啦，而家暫停咗活動啦嚇。係。咁啦，跟住同埋即係多優先場係口碑比較好嘅咁樣。咁另外仲有2套咧，就係一套叫《衝鋒火拼》啦，你應該完全未聽過啦。完全冇。係啦，咁跟住仲有一套叫《電競女孩》啦，你都應該完全冇聽過啦。Yes。係啦，咁我就3套 group 埋一齊講啦。其實每一套咧都可以獨立開一集嘅，咁但係算啦。其實我又唔係做影評，我想即係講下觀後感同埋想多啲人入戲院睇戲嘅啫，其實叫做咁。但係我都好老實講，其實3套即係都唔係咩什麼 RP 啊，什麼特別出色嘅戲嚟嘅。咁純粹係覺得，如果你都仲想睇戲或者睇多啲好戲，或者睇多啲唔同類型嘅香港電影咧，你就算鬧，你都要俾錢入去鬧。OK。即係你都睇完先好鬧，你就唔好即係一睇到，喂，仲拍港產片，哇！仲拍港產警匪片啊，或者仲拍電競咩電競大佬執晒啦，而家啲電競館都咁樣，即係你未睇咧，跟住已經鬧個 topic 唔得，我又唔睇啦咁樣，跟住之後一定爛片啦咁就我唔使討論咯咁就，不過佢都唔會聽啦呢個節目。啱嘅，你有你道理。Anyway，咁你想講邊套先啊？
我想講，你最有興趣係邊套？不如嚟講，即係你就咁聽個戲名同埋少少叫做我俾個大綱你啦，之前俾個大綱你睇啦。你覺得邊套最有興趣入場咧？嗱，我好坦白講，由文本出發或者由嗰個主題出發咧，我最有興趣應該係 UFO。係，好啦，咁 UFO 就擺最後講啦。好合理啊！呢個好合理。咁你最唔想睇邊套？電競女孩。電競女孩點解唔想睇？點解冇興趣？我唔係咁中意睇太多男人或者太多女人嘅戲。好有趣喎！咪即係太過集中喺某一個性別。係啦，但係點解我會排呢套後過衝鋒咧？因為我上集我講過，因為喺我自己嘅認知入邊咧，有一類嘅電影，佢嘅劇本再爛再垃圾都好，佢都有一啲娛樂嘅因素嘅，譬如打鬥，或者譬如係爆炸，官能性嘅場面，咁呢啲對我嚟講係有分嘅，咁我就咁睇過或者睇個戲咩，我就會 expect 衝鋒可能有呢一啲。電競女孩我唔知佢，即係知道佢係動作片至少。係啦。我即係套劇情幾爛都好，我至少有啲槍戰啊、爆炸睇下咁樣，刺激下咁樣。係啦。電競女孩你就係唔知佢講乜。係啦。咁呢個我都覺得係即係值得反思。我就算係睇緊嗰套戲嗰陣時，我都覺得呢個係值得反思下。點解呢套戲比較彈唔出嘅原因嚟？邊套啊？電競女孩係啊，因為我講下電競女孩呢套戲係好難睇先啦。好難睇嘅意思係好難睇到啊。係。我今日睇嘅。MCL 全港今日2場，全港嘅 MCL 戲院。我頭先咧開拍之前咧，我有上去 Threads 睇下啲人講嘅嘢啦。佢哋話咧，第一個禮拜咧，其實都仲有大概20幾場咁上下嘅。都天地長㗎啦。係啊，但係到第2個禮拜咧，得返3場。因為我本身係諗住，不如早場睇咗佢啦，平平地咁樣。冇啦，冇早場啦，因為佢已經冇晒嗰啲早場嘅排片啦。跟住嗰日佢入場嘅時候咧，全場得3個觀眾。你頭先咧？我頭先就20幾個嘅有。OK。觀乎有10分7，即係70%啦，都係男人嚟嘅，單頭男人。正常啦。係啊。嗰個人話咁你睇呢套啦，全部都係靚女。係啊。呢個都係吸引嘅地方啦。其實我覺得呢套戲咧，最吸引嘅咧，其實就係當然嗰幾個女主角啦。咁跟住另外就係電競呢個題目係比較得意嘅。因為 for 男仔嚟講咧，可能對於打機咧，其實都有啲少少叫做即係吸引啊。咁但係呢個我都覺得係另外一個問題，就係令到啲人唔入場。就係如果我係一個男仔，我唔打機咧，就變咗淨係睇女啦。我唔知劇情嘅情況下。跟住另外就係女咧更加唔想睇，又冇仔，又講打機，我又唔想俾自己男朋友去睇。係啦。咁跟住之後一家大細咧，又未必會帶細路去睇喎呢套。因為可能個阿媽又唔想睇啦。咁跟住之後可能個細路又可能會覺得即係打機我翻屋企打咯，我做咩要睇戲啫？同埋啲細路而家唔入戲院㗎啦嘛。咁所以你好多因素咧變咗後生唔會睇，咁跟住女人又未必睇，一家大細又唔會帶人入場睇，咁點樣可以即係吸引到未知劇情好唔好睇之下，你憑個題材同埋個片名就已經有觀眾入場咧？呢個真係已經係一個難度啊！係正常嘅。咁就係一班可能我啲麻甩仔啦，又或者係純撐港產片，可能你咩戲我都望下先㗎啦，咁樣。咁嗰扎人咯，咁嗰扎人而家係好少㗎啦嘛，已經。咁我覺得套戲講翻套戲好唔好睇先啦。我自己睇完咧係唔錯 OK， 唔係好睇，唔難睇，一般娛樂片咯，我覺得。咁係啦，咁但係大師頭先就話即係都多人插喎咁樣，咁我覺得插咧係合理嘅。因為佢唔好睇嘅地方咧，我自己覺得就係佢有啲劇情咧穿插得唔係好連貫啊。係。咁跟住另外就係嗰啲感情位咧跳得好快，即係可能突然間班女又嬲咗大家，突然間啲好團結咁樣。咁我唔知道女人嘅感情係咪咁啦，咁亦都其實可能係咁。
因為咧 Flash 嗰個人咧係有講過，佢話啲人物嘅鋪排或者人物嘅塑造咧比較淺薄啊，同埋個關係之間嘅塑造。哦，佢呢個好影評級數嘅評論啊！我作為一個平白嘅觀眾咧，我教唔到導演點樣啊，你應該點拍點拍點拍，純粹我自己觀感咧就係佢好似嗰條女無啦啦突然間又唔嬲佢喎，咁樣係咯，跟住之後無啦啦又可能搞個電競杯，咁嗰個電競杯又好似同個主線好似冇乜關係，但係好似有啲關係喎咁樣。咁佢嗰條大線好似唔係好實在啊，感覺上。咁我唔係太連貫到落去咯。咁但係要讚嘅就係佢啲美術做得非常之靚咯。有人話衫好靚咯，衫好靚，人都好靚啦，個女演員都好靚啦，同埋好 fit 啦，即係好 fit 過嗰個 character。係。咁演技亦都做得好啦，我覺得。有人讚女主角啦，袁澧林啦，係啊，袁澧林作為一個獨男嘅女神，佢真係fit 曬啦，拍呢套戲。咁跟住我估唔到咧，CY 陳宗澤咧，咁其實我麻麻地佢，因為我覺得佢條友咧唔係好識撈，即係講嘢成日嗰啲怪怪地咁樣。咁但係咧，我又覺得喺入邊咧，佢做一個串串地嘅電競高手咧，好啱佢做喎，又好 fit 喎，就係要佢呢格，就係要佢呢樣喎，咁樣。係啊，咁我睇翻資料咧，就係話原來佢電影發展基金500萬製作嘅，我覺得500萬又要俾人工，又要做嗰啲 props 啦，即係又要租地方啊，做 CG 啊，成日我覺得黐線嘅，即係點拍呢套戲？佢係高質素嘅，佢製作我覺得以呢個即係以500萬嚟講，係啊，以呢個 budget 嚟講高質素。佢嘅 CG 好過《尋秦記》，我自己覺得。佢至少係我投入到，我唔會出咗戲咯。嗰啲 CG，因為佢係講嗰啲 CG 係講一套即係喺一個電腦 game 入邊啊嘛。咁所以佢有可能有啲係誇張，或者係唔係好實在嘅。但係你唔會當佢係好假，因為你知佢打機啊嘛，冇乜所謂啦。咁就係。咁另外就係佢，我覺得之前嗰套電競片咧，觸電咧，其實口碑比較好嘅，有林敏聰嘅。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啦。咁嗰套口碑比較好嘅，咁結果由小場數加多咗場數嘅。係。咁但係好可惜，我覺得電競女孩即係一困落去咧，真係人物處理上可能就爭咗少少，因為嗰套嘅人情比較，我覺得會有啲多啲係感動同埋深度嘅位咯。咁但係呢一套咧，佢唔係冇嘅，不過佢描寫可以多少少咁樣咯。但係我呢啲我唔識講咧，因為我唔識做影評啊，純粹覺得係啊，即係你好似太走馬看花咁樣過咗去就算。我明呢個係，但係你話娛樂片，你唔係一個 artist，導演第一次拍，古仔又係佢，導演又係佢，我覺得已經好交到貨。即係佢應該至少你有場數去俾人鬧下都好啊。3套入邊呢套你排第幾啊？其實呢套同《衝鋒火拼》我分唔到好一定要分啦，一定要分。其實我中意呢套多啲。好啊，咁我係講另一套啊而家。喂，多謝你啊，控制時間控制得非常之好。因為我自己頭先都驚我講得太長啦，會每一套。衝鋒咧，衝鋒火拼咧，我一句評價，我覺得如果呢套戲擺喺90至2000年代，非常之好睇。即係佢係一套好好睇嘅，譬如《新警察故事》啊，或者係我睇佢個 casting， 佢有霍祖順啦，因為我成日講霍祖順咧，因為霍祖順咧就喺我心目中咧，佢除咗做差佬之外咧，佢冇其他戲可以做。冇錯，同埋有呂良偉啊嘛，同埋朝花夕拾係嘛，係有呂良偉。即係我睇佢嗰啲演員咧，全部都好正路嘅個。好正路啊！如果佢喺90年代呢套警匪片嚟講咧，佢真係應該好易攞到大家嘅 attention， 同埋票房應該好好啊。係啊，張繼聰做奸啊嘛，好似係啊，張繼聰做奸，亦都做得非常之出色。係嗱，我又係講句啦，我睇咗啲 comments 啦，啲人讚得最多或者討論度最高係張文傑。係啊，我都想講嘅張文傑，即係九龍城寨個四仔咧 ，in case 大家唔知，咁佢原來咧動作設計都係佢做嘅。係，我啱就係想講。好好睇啊！
嗰啲啲人話咧，佢嘅動作設計好深啊。係啊，所以我就係話，如果呢套戲擺翻落90至2000咧，真係一流啊，非常之刺激緊張嘅警匪動作片啊！但係我點解要談咧？就係因為佢嘅劇情咧，完全係90年代警匪片劇情咯，即係連個女良偉咧都係嗰個造型咯，即係好似跛豪咁着住嗰啲大褸啊，下好奸啊！我即係行出嚟已經好奸啊！咁我真係奸㗎。係啊，即係一定係扇你嗰個大奸狗嚟㗎啦咁樣。咁佢大約劇情就係講報仇嘅，其實係。咁你擺翻喺現代呢個咁嘅社會，係啊，仲喺度講緊啊，幫老豆報仇，幫同袍報仇，幫我嘅賊兄弟報仇咁樣，好 old school， old school 係啊，即係跟住之後，呂良偉又純粹係一個即係嗰啲十惡不赦嘅人。係啊，你唔會有啲 twist 位係啊，原來咧我又好錫嗰啲兄弟嘅，跟住之後咧，但係我迫於無奈咧，我就要做勾當冇啊！佢純粹係一個可能即係走私古董嘅大奸狗，可能全部嘢都係好 stereotype 嘅，典型奸角、典型中國、典型動作場面，你估到晒佢所有嘅戲路。咁同埋你放翻喺現今嘅社會咧，即係某種職業咧係冇理由咁勇猛嘅。亦都冇理由咁有智慧去破解所有嘢，同埋咁執着去一定要揾到呢班賊。係啊，我唔理規則啊，我一定要捉到佢哋咁樣，有啲出戲嘅呢樣嘢係。另一個好笑嘅係咧，我見到有人話佢明明呢一頭先至喺尖東，點解佢一跑出佢就已經紅磡廣場嘅？呢啲唔好理啦。喂大佬啊，杜琪峰啲戲成日都喺觀塘啦，但係佢係中環㗎嘛，其實本身我覺得呢樣嘢其實係會影響觀眾投入到嘅。你只要拍得好睇，唔 care 㗎。但係因為唔夠好睇啊嘛。我唔敢咁講，因為動作場面咧係好睇嘅，所以佢呢連貫咧，就算佢係喺唔同地區發生咧，佢個動作好睇，其實我唔係好 care 嘅，因為個重點咧係，如果你係一個馬來西亞人，你就唔會有呢個嗰個叫做唔連貫嘅感覺㗎啦。另一樣啲人讚嘅讚一開場嗰段打戲。係啊，好睇。佢有啲似嗰啲掃毒啊，剩啊嗰啲，即係有啲緊張刺激嘅現代感嘅打鬥咯。即係除咗打鬥之後，或者爆破之後，呢套戲其實係唔 OK 嘅。係，我自己咁覺得。即係佢就係我所講嘅。唔係演員都 OK，我中意張繼聰做監製，係啊，幾好睇。即係佢就係好典型嗰種娛樂。係啊，嗱你話風中 Sir 同埋呂良偉，場面係嘛？咪又係嗰啲樣咯，咪又係嗰啲格局咯，即係我一行出嚟就係正義嘅咁樣。佢就一行出嚟就係大佬啊嘛。係啊，張文傑都好睇嘅，佢好 Q 啊！即係你有個反差咧，就係佢一個兇神惡煞嘅樣，又大隻，跟住之後佢做啲好戇鳩嘅角色咧，其實係好好睇嘅。即係呢啲反差係令到佢非常之吸引咁。不過喺套戲度佢發揮得唔係太多咯，咁樣咯。咁始終唔係男一，唔係好非常突出咯，即係冇話好似之前話葵芳咁樣好突出咯。咁但係我覺得佢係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嘅。第二套戲啦，呢套嘥咗。好，即係第三套係啦。咁跟住再見 UFO 咧，就係Shine 同我覺得同衝鋒火拼有得揮嘅嘅情懷就係咧，佢係一套好耐之前拍低咗嘅港產片，但係而家攞嚟播。衝鋒火拼個感覺亦都係咁樣。呢兩套戲個感覺咧有少少似咧，你無啦啦而家咧聽到一首張國榮嘅新歌。咁但係再見 UFO 咧，你而家睇完全冇一個歐嘅感覺。你係覺得哇，佢真係好似拍翻當年嗰個歷史感出嚟。佢有講香港90年代嘢啦，例如嗰啲湯 UFO 啦，唔係湯 UFO 湯外星人啦，香港回歸啦，係啦。
咁跟住講下啲街頭小販啊，類似啲咁嘅嘢啦，咁樣插入去啦。咁跟住我個即係仲有個 get 就係，因為都好多人講過啦，我要請你食屎塔餅咁樣，即係呢啲我哋細個會玩嘅爛 get 咧，佢都有放入去啦。咁佢拍出嚟亦都冇之前講金多寶咁樣夾硬推啲情懷落去嘅，佢係比較自然嘅。咁而黃又南做一個絕症。即係呢個劇透得嘅，呢絕症嘅男仔嚟嘅，咁亦都冇傷感，即係冇夾硬逼你啲眼淚啊出嚟，哇，好悲哀啊，要離別啊，剩啊嗰啲，咁反而佢係比較輕鬆，比較積極，同埋你有啲歷史感咧帶翻入去咧，啊，你真係經歷過可能金融風暴啊，嗰啲人點樣係由高跌落去低，點樣捱翻上嚟，又覺得都冇乜所謂啦，都過咗去啦。類似呢啲咁嘅環節咧，你係好中意香港人嗰個心態。如果你係未走嘅話，係咁，所以理論上咧，我覺得呢套戲應該係會大賣。即係佢應該係似夜王啊嗰啲大賣。我唔理解點解佢開畫咁差。呢一套咧就咁聽下劇情咧，我諗起阿梁詠琪有一套戲咧，叫咩名咧？好似叫女人館長，又係將好多穿插喺佢自己個人故事入面。我唔記得套戲係咪咁啦。嗰套戲好似係銀刀拍嘅添啊。即係啊，比較。但係嗰套係好誇張，因為嗰套係咁樣推你入去嗰啲感情位㗎嘛。係啊。講翻即係以前香港點樣拼搏打拼，跟住之後捱出頭來，類似啲咁嘅嘢啦。咁樣跟住就變咗做女強人咁。咁類似咁嘅劇情，呢套係冇嘅。仲有啲位係比較即係淡然嘅哀愁咁樣啦，叫做即係香港嘅光輝，即係就係咁噶啦，即係好似 UFO 咁，即係你記得就記啦，就算同你講咗，如果你未經歷過嘅話，你都可能唔會信咁樣。咁佢比較多呢啲。細節你可以慢慢論咯。衛詩雅做得非常之好，亦都非常之靚。我要強調，阿 sa 都做得好嘅，同埋阿 sa 亦都好靚嘅。始終都係一套8年前嘅戲。18年就拍好啦嘛。係啊。咁我點樣會留意呢套嘢？係因為嗰個導演話佢拍完之後同個投資者打官司啊。係啊，所以即係類似版權啲問題咁樣啦，就搞咗好耐。其實佢係好耐之前嘅電影節開幕電影咁推介電影嗰啲即係新電影嚟嘅，但係一路擺到而家都未上到，就係呢啲原因咯。同埋另一個就係頭先你講到話 Shine 拆咗火啦，已經咁樣，跟住而家先話呢個我唔知係咪其中一個原因唔上啦。咁應該就唔係，應該唔係。即係我意思話啲人就討論話拆咗火竟然有係啊，不過都勁嘅係。同埋呢個好笑嘅，其實咧我最近睇咗套戲咧，係 Deliveroo 執咗之後先見到佢上㗎。咁但係今日電競女孩亦都係 Deliveroo 贊助㗎。我想講 Deliveroo 咧贊助其實好多香港電影嘅，但係咧佢已經執咗啦。即係香港電影真係好慘，即係又少個 sponsor 啦。我講翻電競女孩咧，佢第一個畫面咧，其實有一句嘢喺個mon 度打出嚟咧，就係話。啲人喺留言嗰度話香港電競已死咁樣，其實我覺得好大暗示就係香港電影已死咁樣嘅。香港死咗好多嘢啦，係香港死咗好多嘢啦，其實都係咯。即係如果你要咁講嘅話，係好多嘢。如果你對照翻以前就係 UFO 咁樣，你死咗好多嘢㗎啦咁樣。咁跟住另外就係講翻最好笑就係阿 sa 同埋衛詩雅喺我唔記得首映嗰啲活動啦，喺度講翻話睇見自己以前好水潤嘅。好崩嘅面孔啊嘛，就係話睇翻以前幾後生咯咁樣。同埋有一場話有個觀眾掟佢哋啊嘛攞嘢。係，我有睇，係嗰個白卡嚟嘅嗰個。係，所以呢一套佢嗰個 media 嘅 coverage 比較多嘅。係啊，咁又攞咗啲電影評論好嘅獎啦。咁所以我唔明點解佢唔係好多人去。好似夜王咁樣我一定要睇。咁當然我有少少明就係因為卡士嘅問題啦。你 Sammy 加子華加賀歲，
我唔知佢講乜，我都想睇咧。係啊，啱啊。同埋我唔知啱唔啱啊，但我覺得即係我哋有一個好老土嘅 term 嘅文藝片啊嘛。係。啲人對文藝片嗰個支持度係低啲嘅。哦，你都係都有原因，我都冇好仔細諗過，係可能因為再見 UFO 你喺嗰個畫面，即係嗰個海報啊宣傳性都係比較文藝。係啊，其實佢係一個文藝片。但係我想講佢係劇情片咯，佢未至於文藝片咯。OK，係即係佢有好多嘢喺入邊，佢有親情有愛情，亦都有少量科幻咁樣。係啊，即係佢同埋即係你睇翻以前即係嗰啲細路講嗰啲嘢，亦都幾搞笑咁。佢娛樂性亦都唔係差嘅。我唔覺得佢係一套你要好慢慢攆、慢慢感受嘅戲咯。你係可以當娛樂片睇嘅。係。其實有一幕係有啲衰嘅，但係我係笑咗出嚟嘅，就係梁祖堯化身成一個白馬王子出現。即係咧少少劇透就係阿 sa 同梁祖堯其實係一 pair 嚟嘅。哦，就係佢啊！咁跟住，但係梁祖堯即係一出現喺阿 sa 嘅一幕咧，就係佢好似白馬王子咁樣。我係諗起平時睇佢空肚講宵夜嗰啲樣，跟住我就想笑咗出嚟。呢個係有啲衰嘢，其實人哋做得好好嘅。即係佢係真係做咗一個白馬王子同金庸才俊嘅形象出嚟嘅。我對佢有偏見，偏見就係佢唔可以做白馬王子啊嘛。我坦白，我對佢有偏見。係咁我都有少少偏見，所以我先笑咗出嚟，就係佢做白馬王子有好大嘅反差咯。OK。咁同埋又即係你如果作為喺香港呢20年來都喺度生活嘅人，你係會覺得啊有啲嘢真係翻唔到轉頭。就係譬如可能陶傑係會喺套戲度出現啦，歐錦棠啦，跟住你會同埋見到香城一姐阿霞啦，未紅之前啦，佢一定係未做香城啦嗰陣時，因為都未有香城，就已經見到佢幾好戲啦咁樣。咁睇到好多啲嘢係有趣嘅，咁我唔知你咁樣吸唔吸引到你去睇啊？定係你都係我唔會入戲院睇。我唔睇戲。係你唔睇戲，咁所以香港電影就係會有越嚟越多類似唔睇戲嘅人。我唔係怪你呢啲咁嘅觀眾，你呢啲咁嘅觀眾，我唔係觀眾，我根本就唔係觀眾。係啦，你有一紮人其實本身已經唔睇戲嘅。係。咁有一紮人就係本身可能會睇戲，可能唔會睇戲。咁但係當呢個環境係咁多娛樂咁同埋啲嘢要咁快嘅時候咧，你要佢俾錢，仲要坐2個鐘入去咧，真係好難。係。電競女孩咧又要講翻啦，其實佢喺旺中隔離嗰商場咧 TOP 咧，其實佢有個檔口㗎，賣嘢㗎，做宣傳㗎。係啊，但係你呢啲就係我有啲覺得係宣傳錯配，因為你套戲嗰啲 product 你要賣錢咧，我覺得佢唔係賣錢嘅，佢係為咗宣傳嘅啫。咁但係個問題係你出咗呢扎嘢，其實人哋都唔知你有套戲。係啊。我又攞翻《尋秦記》啊、《夜王》做例子。如果佢套戲係夠響嘅 support 到嘅，當然我知道呢個阿媽係女人啦，但係呢個都係事實啦。就係佢套戲 support 到嗰個宣傳嘅話，佢搶都去買啦。《尋秦記》啲百力滋搶都去買啦。但係電競女孩你出咗一紮咁嘅嘢冇 noise，咁不如你將嗰啲product 啊或者嗰啲錢啊，你擺落去另一啲宣傳度，可能會唔會好啲咧？又或者係既然你劇情咩劇情電影計劃係啦，咁可能攞咗一嚿分定嘅，咁嗰嚿分定會唔會你政府俾咗錢出嚟，都俾多少少係貨宣傳啦？又或者係有一啲渠道係會俾佢，例如啦嚇，俾學校放映嘅，好平嘅價錢20蚊咁樣，可能就係 for 年青人咁樣，或者大專生去睇戲嘅咁樣。咁會唔會係可以宣傳下套戲咧？就算佢唔好睇，至少有人鬧啊！即係例如我哋 YouTube 可能冇人睇，喂有人鬧喎都好喎，至少有 noise 先啦，係咪？咁至少有人知道香港啊，仲有呢啲咁嘅劇情，即係仲有呢啲咁嘅劇種嘅戲啊咁樣。
你聽呢三部電影非常之南轅北轍㗎個題材，其實即係你香港唔係淨係拍死一種戲嘅，而家仲同埋即係學你話齋，香港有幾耐冇試過有警匪片？係啊，即係我好 impress 㗎，你仲夠膽死拍警匪片？我都係睇完先鬧㗎咋，係即係你至少有個咁嘅題材賣埠都得啦。我覺得你呢啲咁嘅劇情，在我嚟講有啲靚啦。馬來西亞觀眾咧係好中意㗎，仲係啊，你咪賣東南亞咯，佢賣咗大陸先，賣台灣咯，係啊，賣大陸咯。佢大陸2月頭上咗啦，呢個係。咁你至少以前啊，香港啊300部電影嗰陣時啊，其實佢哋賣埠都好賺錢㗎，佢香港未必係好賣㗎，好收得㗎咁樣。啊，咁我唔係咩什麼電影大師啊，我即係冇方法拯救呢個電影業啊，只不過係我純粹少少即係叫做呢個節目都仲可能有100幾十人聽，都宣傳下，至少有個 noise 先啦咁樣。不過好笑嘅，你記唔記得我哋上一集講夜王嗰一集咧？係我哋有講過話我哋可以睇《星象之國》年嚟興啲咩戲㗎嘛？係啊，我就係咁啱，即係我叫做彎噏完啦。不如知乜知啦？唔係想講翻呢樣嘢。再見 UFO 咧，我哋上次講過即係呢3套入邊咧，佢算係表現得比較好咯。係，其實佢個題材係 match 翻我哋嗰一集講嘅木星巨蟹㗎嘛，佢係同情懷有關㗎嘛，或者係同一啲歷史有關嘅。係，所以佢喺呢3套入邊咧比較跑出咧，其實係合理嘅。當然佢譬如衛詩雅或者係阿 Sa 嗰啲英皇㗎嘛，係咁始終唔理間電影公司有冇資源都好，一個演員本身間公司都有資源㗎嘛，咁有分別啦。咁但係除此之外，可能個戲嘅題材都係 match 翻我哋上半年木星巨蟹講緊情懷啊，講緊歸屬感啊，或者關於歷史啊呢啲咁樣嘅嘢啦。電競女孩咧，其實我諗緊，因為我哋上集講過，即係嗰一集講過啦，我就話木星獅子咧嘅題材咧係比較娛樂㗎嘛。係，其實電競係 match 㗎。所以呢套戲如果擺下半年，當然啦，廢話啦，呢個我哋冇得 what if 嘅呢個世界。咁但係其實呢套戲咧，佢嗰個主題係比較 match 下半年木星獅子嘅。所以如果係我嘅家人問我呢套戲一定要2026年上排幾月嘅話咧，我可能會同佢講話擺木星獅子，即係擺下半年。咦，我又醒翻起喎，你話動作片都 OK 嘅喎，上次。係啊，即係你話木星咩啊？木星獅子，咁衝鋒火拼都算 match 翻嘅喎。但係兩套嚟講咧，電競女孩係更 match 㗎。哦，係啊。因為衝鋒係我嗰一集所講嘅男人戲啊嘛。係。同埋動作片啊嘛。係啊，其實呢兩套如果問我嘅話，我都會覺得係擺下半年㗎。哦，就可能就會有啲唔同，有啲唔同。係啦，咁當然都要。即係戴翻頭盔啦，天時地利人和都好緊要嘅。係，同埋睇開拍時間都好緊要。係，即係又或者你嗰陣時撞正套大片又排唔到期咁樣，你都冇場數，咁其實你啲人中意都冇用。係嘅。係啊。咁我就想問不如我哋都沾下少少叫做有冇啲即係挽回嘅方法啦。挽回嘅方法啊？我哋不如向前看啦，我哋做人。好啊。你中唔中意袁澧林？都 OK 㗎，毒男女神啊嘛。我仲有一個毒男。佢拍咗啲咩戲係你好 impress 㗎？電競女孩咯。之外咧，其實就我咧好笑嘅，我本身咧我就係聽過佢個名，我唔係好識佢嘅。我第一次睇佢拍嘢咧，反而係睇一個 MV。日文嗰個？唔係，台灣。台灣？係。佢幫楊乃文拍咗一首歌嘅 MV，男主角係都係出名演員嚟嘅，但我唔記得佢叫咩名。係。我係睇嗰個 MV 先知，原來有個香港女仔係咁，即係呢個演員。我不如睇一下佢嚟緊嘅事業發展啦。好啊，好。香港電影點樣救唔關我哋事嘅？都關唔到㗎啦，其實都係啊。作為一個影迷，純粹想好啲嘅啫。係啊 ，fans 應該知嘅，佢係1993年10月出世啦。係，我唔知喎。天秤座啦，因為我啱 Google。勁啊！啱 Google，佢係天秤座啦。木星巨蟹呢一年咧，對好多天秤座嘅人嚟講咧，都係機遇唔錯嘅。係，
但係因為我哋土星而家入咗白羊咧，對天秤座嘅人嚟講咧，2026、2027到2028年頭咧，可能都係偏大壓力，或者係偏令佢哋去成長嘅2年幾嚟嘅。係。咁所以睇下佢嚟緊事業點啦。好啊。嗱，我哋抽到錢幣國王逆位啦。我自己覺得咧，當我哋問事業啊錢嘅問題嘅時候咧，抽到錢幣係最好嘅，因為直接有關係啊嘛。錢幣國王呢個人咧，本身冇嘢多，最多係咩？就係錢。哦，佢係管錢嘅，咁所以太明顯啦喎呢個。所以一般問事業發展抽到錢幣國王咧，我都覺得正嘅，機遇係多嘅，資源係多嘅。咁逆位係唔係代表冇咧？唔係，佢係代表我反而可能會覺得佢有冇完全把握得好咯。係啊，但係即係佢有機會，佢多機會或者多資源，或者佢甚至乎可能有一啲角色令到佢發揮得好，更加多人識咯。你嘅意思係佢把唔把握得好咧？係或者佢我想知係咪你暗示佢未必把握得好啊？又或者咁樣講啦，電競女孩拍得好，但係套戲冇人識。係。哦，即係把握得唔好咁樣就係。佢即係我覺得係除咗佢自己把唔把，即係佢有啲好高調嘅戲，或者係好大宣大戲咯，叫做。冇啊，今年暫時未有。今年佢呢個係第一套戲。係啊，希望佢可以把握到啲大嘅戲，跟住可以俾更加多人識。但係又咁樣講喎，其實佢機會把握咗啦。嗱，我接咗嚟拍，咁樣拍咗佢，即係天時地利人和啦。套戲而家唔收得，咁佢冇唔把握機會喎。係，但係嚟緊佢應該少，即係點樣講咧？佢始終會有更加多嘅戲揾佢。係。佢會表現得更加好。係。佢嘅成績會更加好。係。但係始終有一啲位係會喺其他人嘅眼中覺得，唉，其實你可以把握得更加好啦。哦，明多咗少少。又攞電競女孩做例子，即係如果你唔係拍電競女孩啊，或者係你拍第二套，即係你同樣個時間或者 budget，你拍第二套戲，可能成就會更高咁樣。之類嚇，即係可能人哋會咁睇佢。係，但可能佢係想揀一啲更加多發揮，但係小眾啲，或者係個成本低啲，即係製作成本低啲嘅戲。明白。咁我覺得都唔差嘅呢套。但係 anyway，佢應該嚟緊呢一段時間發展唔差，幾好。即係佢自己嚟講發展得幾好。係。好，咁我少少私心想問，再見 UFO 佢嗰個前景或者係佢唔係就白話嘅咩？佢啱啱上嘅，啱啱正式上嘅陰公。哦，即係想知佢票房點樣？其實我有幾樣嘢想知嘅，知佢發展得會唔會即係之後彈上啦，票房啦，係啦。另外就係有冇其他方法可以幫到佢咧？但係呢個好似有啲難問啊嘛。我覺得有冇方法幫到佢係難問嘅。係。但係我係睇票房。我另外仲有個問題咧，就係因為我尋日睇到個 post 就係電競女孩導演就喺度即係叫做講話啊，有啲即係有啲沮喪咁樣，即係希望可以套戲會好啲啦。咁而家即係套戲有啲即係成績比較差喎，咁樣又冇片牌咁樣。咁我有啲想知阿導演之後會唔會再有多啲機會可以拍？我係睇 UFO 票房先。好啊。呢一隻咧係隱士嘅逆位。隱士係做咩嘅咧？隱士係尋找方向，喺迷霧當中。咁淨係聽呢兩個 key， 你覺得？就係尋找緊方向咯，真係仲係尋找緊方向係嘛？係啦。哦，咁即係要揾出路。係啦，要俾多啲人見到。係。咁即使有個票房唔會特別好啦。係。陰公嘅。希望，但係我希望
至少回本。另外可能出年頒獎禮會有好因為嘅成績。其實咧隱士嘅逆位咧，佢有一個暗示係咧，呢套戲本身太多困難要克服咯。淨係擺咗咁多年相都困難啦。一來啦，二來佢係講緊佢啲困難未克服完。哦，就我唔知個困難係乜啦，但係總之隱士逆位話俾我哋知佢嘅票房唔理想係因為佢有好多嘅困難未克服。係，所以我唔睇好。好，另外就係電影女孩導演，有冇即係機會再喺電影界發展多少少咧？因為我自己覺得佢古仔其實唔錯嘅，可能導演手法爭少少，即係講古仔嘅可能爭少少。但係佢個古仔幾好睇，同埋佢好有黑啦。咁我覺得好似套戲入邊佢所講嘅就係、即係本書都要打落去咯。咁呢啲有黑嘅人，我好希望即係喺電影界方面仲可以繼續，即係唔好發光發亮，至少繼續生存。係啊。咁睇下佢之後成績點。喺你知名嘅時候，我想講咧，其實好即係有好苛刻嘅。有時啲觀眾咧，我頭先所講就係、我同樣揸住100蚊，你會想睇佢啊，定係想睇其他可能荷里活片啦？咁其實真係好多人都係會揀啲穩陣嘅戲睇嘅。即係佢呢套咁冒險咧，我都覺得就算拍得唔好啊，如果佢喺香港電影業仲好輝煌嘅日子咧，可能佢都仲搏得過。只不過佢喺而家真係好惡搞。咁咯。OK， 我影咗相先，係咪 ？Yes。就咁睇畫面都知咩料啦。咩料？我調轉咗，因為你可以拎咁樣睇。哇！又窮又跛喎，又寒酸喎，點搞啊？咁樣屋漏兼逢連夜雨喎，呢張係。即係喺大風雪入邊好慘嘅兩個人。係咯。嗱，佢會唔會繼續咧？佢繼續嘅話，條路唔易行嘅，辛苦嘅。但係咧，如果導演係有佢自己嘅拍檔或者班底嘅話咧，會好少少。有嗰啲叫咩？貴人或者拍檔咯，有人幫，或者即係兩個人一齊行嘅話咧，即係未必係貴人喎，可能有人分擔啫喎。係。咁佢哋會比較容易啲行到落去咯。係。因為資源唔夠啊，窮啊。咁但係阿貓係女人嚟嘅喎，呢個。但係咁有啲人係本身以嗰啲叫咩以世祖好多錢咁，但係佢哋唔係咯。係。啱嘅。即係佢哋資源唔夠，如果想繼續撐落去嘅話咧，兩個人撐會好過一個人撐。好，希望祝福導演啦，咁樣有個彩蛋㗎。其實咧，佢入邊有一個客串嘅角色咧，係香港嘅滾軸溜冰嘅冠軍嚟嘅。係。咁佢喺入邊，即係我覺得有少少隱喻啦，就係、你好難啊，因為喵喵以前都訪問過佢㗎，就係話佢喺 Covid 嗰陣時好辛苦，佢都要喺啲街場度點樣練習啊，點樣教學生啊咁樣。咁我諗有少少類似嘅隱喻啦。咁希望導演努力啊，加油啦，都希望做到做到一番成績啦，咁樣都唯有咁咯。導演咩星座啊？導演咩？唔知，完全唔知。咁咧，我哋 Google 完之後咧，係揾唔到導演。係啊，真係好可惜。不過好好笑嘅一樣嘢係咧，我頭先嗱，即係大家都知啦，我係唔做功課噶嘛。啱啱 Google 完，我先發現原來電競女孩有兩個導演嘅。係啊，我一路都以為咧係，因為我都導演名我都唔記得啦。咁我而家 search 翻咧，其實佢係白偉琪導演啦。原來咧係仲有一位導演係楊凡喎，叫做。咁原來佢係兩個 partner 嚟喎，咁又 match 翻喎。咁如果一齊捱，應該就好啲咯。希望佢兩個再一齊去導一套戲啦。係啊，加油啊，加油！因為我覺得因為呢套戲咧。其實中間仲有一個大 message 就係，我覺得女團啊，嗰個 girls power 咧，所謂係可以拍嘅，只不過somehow可能我唔知導演點解要揀電競呢個題材啦。係，如果唔係電競咧，好多應該會，因為你會吸到一班女性嘅觀眾先至少，但係你一講電競，
啲女觀眾就唔睇啊嘛。心諗關我咩事啊？係啊，好可惜啊，真係。而我呢啲麻甩仔睇電競睇女嘅，又可能冇咁食到嗰個 girls power 嗰樣嘢啊嘛。因為佢其實我頭先睇咗少少佢個介紹，佢有少少偏向似女性電影喎，其實。有啲㗎，佢嗰啲我頭先所講嗰啲啦，啲女無啦啦鬧交、鬧交嘅，大家攬埋一齊啊嗰啲咧。咁我諗女仔睇會感受大啲咯，即係可能佢喺個姊妹谷度真係有好多呢啲咁嘅衝突，跟住之後唔緊要，我哋都係一 team 人，我哋一齊捱埋落去咁樣，咁會共鳴感重啲，咁可能男仔就少啲啲嘢嘅。係啊，咁同埋佢都好多程度上係有少少希望女性出頭啊，有啲好乞人憎嘅男仔又貶低佢哋係電子雞啊咁樣呢啲情節都係啊，咁。可能女仔睇嘅感受會大少少咯，咁我覺得呢啲方向咧係可以再攞嚟拍㗎，不過唔好揀電競做題材咯。係咁咁上下啦，今日都長啊，原來都係啊，講咗3套戲。咁如果再有補充，就可能第時再講戲再講啦，因為我都實睇戲，實會問埋大師再講啦。咁祝香港電影好運咯，係啊！最後就係希望木星獅子嗰一年表現好啲啊！大家好啊，早唞，拜拜拜。